呢碟炒粉就15蚊，但頭先夾嗰陣咧，我見你夾多咗2注，你就一共夾咗7次，我就夾咗5次。咩啊？雖然你夾咗5次啫，但你次次夾都好大注嘅喎，你夾1注，起碼頂我2注。咁當我夾咗10次咯，我夾咗10次，你夾咗7次，一共係17次，15除以17，0.88，0.88乘以7次。咁呢個炒粉你就 A 翻6蚊1毫8俾我啦，6蚊1毫8係嘛？好，呢個炒螺就18蚊，我索咗68個，你索咗79個，68加79。但係頭先食炒粉嗰陣，你斬咗田螺汁喎，啲田螺汁起碼值過1蚊2毫8啦。咁你頭先都斬咗2注啦，咁算啦，咁田螺汁就計我1蚊，計你2毫8啦。18減1.28。再除以68加79，再乘79加0.28，咁呢個炒螺你就 A 翻9蚊2毫7俾我啦嚇。呢個炸雲吞炸雞翼，炸雲吞我冇食過㗎，炸雞翼我淨食一隻，炸雲吞唔好計我啊。炸雞翼就7蚊一隻，2隻就14，但係你頭先食嗰隻炸雞翼比我隻大好多喎，睇起身差唔多啫嘛？咩差唔多啊？你嗰隻成15公分長啊，我嗰隻先10公分，差成半啊！咁我都叫你揀先㗎啦，你自己又唔揀，咁你隻雞翼長咗成半，咁你俾多30%就算啦。咁你隻雞翼咧就 A 翻9蚊1俾我啦，9蚊得唔得啊？1毫子算啦，梗係唔得啦，朋友之間均真啲啦嘛。哦，做手機頭先用咗咁耐，起碼用咗半度電，1度電就6毫子，半度就3毫子，咁你要 A 多1毫俾我。